店面啦，OK 嘅店面。有椰菜花。山頭幾靚啊！睇啲先，你見到啦。哇！我真係做雲山。咦，有燈着嘅喎！即係自動啊！咦係喎，我都唔識玩添。自動啊！咦係喎，我冇識到喎，啱正咯。你開咗閃光燈啊？長着啊！你開咗閃光燈開長着。沿途風景，安順黃果樹搞掂。到啦，黃果樹出口啦。好多菲林喎已經。開咗啊！好啦，呢有天橋啊！慢喎。有群風啊！觀唔順啊，櫻花喎，影俾佢睇下先。你未聽過喎？周圍都種啊，佢種㗎嘛，野生嘅。唔係啊，種㗎！依家又大量種啊，啲田美豬都種幾遠種一棵。哦。種到有櫻桃啊嘛。係咩？啊。我見過啊都。櫻花過咗之後有果㗎嘛。哦。嗱，啲田依家種㗎啦，嗱，嗰啲地都種㗎啦。睇下先。大量種啊！係喎。嗱，都山山一片真係，依家佢哋仲有埋一片都係啊。係喎，一片都係喎。白色㗎啦。呢啲屋嚟㗎喎。講嘢啊！布依民族村寨就是原生态的布依石板房，啊，全是用山上的石头砌成的，正宗的石板房哈，看到没？很和谐的，前面油菜花，旁边都是这些樱花呀，看蛮漂亮的哈。然后呢，一会儿就马上就要到景区了，7分钟的时间。车上那个2个小孩，一会儿把证件给我。